來這裡的人都會被菜量驚豔到。東北菜嘅份量，飯堂嘅價格真係好抵食。好大份啊！食極咗咁多嘅。知食乜嘢？今日我哋嚟到咗張邊村呢度食一個街坊飯堂，睇下先。黑色菜招牌紅燒乳鴿，市價3萬，下到幾錢？乾壁雞半隻，仲要個3杯大腸。有乜嘢青菜啊？今日有春菜、豬乸菜、生菜、油麥菜、芥菜。豬乸菜咩菜？地菜嚟啊！哦，就要呢個啦，咁就要一個紅燒乳鴿，而家幾25？ 2隻啦，咁就。呢啲先係隱藏菜單。乾壁雞係佢呢度必點嘅招牌菜嚟嘅。哦，睇下55蚊咁大份，試下先。哦，佢乾壁到好乾身，但係佢咬落去係有汁水啊！佢淋咗啲芝麻落去，特別香口。配菜都超多，有洋葱啦、芹菜啦、紅蘿蔔啦、青椒、蒜頭，仲有蘿蔔口。呢個真係要整翻碗飯先得。我哋嘅乳鴿嚟啦，呢個乳鴿係25蚊一隻。也不算特別小隻。哇，好香味啊！佢啲肉係有汁水爆出嚟㗎。嚟啦，趁熱食。好香啊！試下先。好豐富啊！呢個味道，有少少甜口，唔會好鹹。個大腸味真係好濃啊！佢啲原味喺度攻擊我。50蚊聽起身係有啲貴，但係食起身佢有幾好食喎。仲點咗份豬乸菜，揀咗豆豉鯪魚炒，好香口啊！佢呢度所有菜都好順飯，4個人食咗207，食唔晒仲要打包，人均50蚊。佢哋啲餸真係好大份啊，個個嚟都要食到打包走嘅。是粵菜海底絲我們番禺啊，所有叫飯堂嘅店都係咁大件夾抵食嘅。nice。